我老豆生日，我老豆生日就會返去噶啦，老豆唔生日就冇返去。羅平啊，返去羅平啊，知唔知道啊？飲多啲水啊，講咁多都冇用啊！我一個早上我都要飲幾樽水噶，唔飲水根本都頂唔順，係頂唔順噶。小雪，你唔喺增城咩？你係咪唔喺增城啊？你啲閪佬真係啊！你個發瘟所愛要咁樣點先得㗎？一味咁樣揾我笨，唔喺增城啊？咁你咪好咯，到處都有得旅遊，到處都有得玩。我月底返去俾你睇下我哋嗰邊乜嘢叫做開門見山，係啊！俾你睇睇我嗰邊乜嘢叫做開門見山，邊度有實力帶掛綠啊，老細！掛綠廣場有369守住㗎，你以為話入去就入去㗎？入去砸咗啊，你就要喺入邊踩衣車㗎咯。有幾個369守住㗎？你哋有冇？就係前2年嚇，有個女嘅跌咗嗰個8+1。走咗入去掛綠廣場嗰度，摘咗嗰啲掛綠食，韞咗幾耐啊？你哋有冇聽講過啊？你話韞咗幾耐啊？食其他都可以噶嘛，肯定都你係都要食掛綠嘅咩？你有呢個東東你就去摘咯，就算你有呢個東東你都唔捨得嘛，係咪？咪係咯。有呢個東東你都唔捨得使個食掛綠，我都想食啊！勝哥哥係咪啊？我都想食個掛綠威一威啊！仲話摘啲掛綠返去同我老豆過生日，冇咁個實力啊！帶佢我返到去劏雞劏鴨，整一餐出嚟，比佢砌一餐仲好過啊！摘咩嘢掛綠？冇乜嘢，暫時冇乜嘢啊！我琴晚見到佢，哎呀！我嗰隻多多發冷又發熱咁樣，我見到佢喺個衣櫃嗰度攞被，喺個張床嗰度揾被，揾嗰啲被仔冚住喺身嗰度，趴住喺個沙發嗰度。早晨啊，薯片，我就奇怪咯，我話點解個細嘅咁鍾意趴個沙發嘅咧？咁樣平時間佢係坐唔定噶，佢琴晚坐定定喎，坐定定喺度又唔出聲喎，俾嘢佢又唔食喎，冷啊，發冷啊！琴日佢影張相俾我老豆睇下，佢唔會睇，佢睇到都係一樣噶，冇偷雞啊，收咗工啦！一早出去擺檔收工啦，10點啦，老細。我話你聽，你影咗相返去，俾佢望一望，佢會覺得有咩分別啊？佢點知道你嗰啲係掛綠啊，仲係糯米糍啊？俾你都分唔清啊！唔聽話噶，聽話嗰陣時你又驚喎，俾零食佢又唔食，俾奶佢又唔飲。就係一味咁樣趴住坐度，好彩今朝早都冇乜嘢。你啊，梗係分得清啦。你知唔知我屋企嗰隻增城佬講生枝頭當糯米糍？乜嘢生枝頭當糯米糍呢？喺市場有好多嗰啲樓架餐，有好多嗰啲流嘢嚟知噶。佢明明係生枝頭嚟噶，佢咧就氹嗰啲人講係糯米糍，因為好似係咪先？你識睇咧就唔似，你唔識睇咧，你覺得就係糯米糍，唔一樣噶，食入口都唔同噶。我冇食過喎，我唔知喎，薯片，我冇呢啲咁嘅實力食喎。係啊，我冇呢啲咁嘅實力食喎，知道嘛？嗱，喐下個手指頭幫我點點讚讚喎，你哋
上線都有10幾分鐘㗎啦。早啊，寶貝，好生意喎！我收工返嚟㗎啦，擺攤返嚟㗎啦，好早收工㗎啦。我哋呢邊，你知唔知我哋呢度啊，老城區靜到一個影都冇，真㗎，靜到一個影都冇啊！哎呀，阿三佬，嗰啲荔枝好多蟲啊！